希望我嘅日常可以俾大家帶嚟一啲參考價值，都比想了解我嘅人更加了解我。friend 嚟㗎嘛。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壯年 Theo。呢期呢就唔係某一間店嘅體驗分享，而係將一啲不足以支撐一整期嘅日常零碎整合咗下，有推薦，有中規中矩，都有大可不必啊。按照時間順序從遠到近，就先嚟講講我嘅新地盤裝修進度啦。今日呢，叫之前聯繫過嘅工廠嚟現場覆尺，務求將呢個訂做嘅吧台做得盡善盡美啊。搬磚過後又去咗松記，循例食翻啲我強烈推薦嘅蝦滑同埋大泥質。既然係同幾位熱愛威士忌嘅群友食飯，咁當然必須飲翻啲啦。飯後仲去睇咗下星球崛起新世界，不過呢部呢冇咗 Caesar，總感覺爭啲咩。去咗大佬屋企食飯啦，今日呢係大佬廚房，好食到唔使講啊！除咗外賣嘅挪威三文魚，其他呢都係大佬親手整㗎。口磨炒雞胸、薄荷炒牛肉、蘆筍炒茄子，仲復烤咗一下呢個燒肉，仲做咗個三文魚飯添。飯後仲翻咗蛋黃檸茶中山八路店，好耐冇露面嘅13哥，仲帶咗個長餅過嚟請我哋食。宵夜嘅話就去咗好耐都冇去過嘅永記，不過今次嘅出品呢，我哋都唔太滿意啊！唔知道係咪換咗個師傅呢？炒菜水準全面下降，最後啊，我都係靠呢一杯打包翻屋企飲嘅蛋黃100%榴蓮雪雪嚟充飢啊！新工地都進入咗現場做櫃嘅階段，天花咧都全部封好晒噶啦。我非常中意嘅潮苑都開咗過嚟江南西啊，出品咧仲係同教育路一樣，水準依舊噶。我推薦嘅依然都係牛三寶同埋崩沙腩，而且佢嘅飲品都做得真係幾唔錯。隨餐只需要加5蚊就可以擁有呢一杯幾有水平嘅奶茶啦，真係不能要求更多。今次嚟嘅新發現咧係呢個腐乳汁通菜啊，腐乳汁嘅調味非常好，通菜咧都有認真改刀，並冇因為只係一份5蚊雞嘅青菜而敷衍了事。最近咧仲試咗下革新路嘅米廠腸粉，出品咧對得住價錢啦，主要係營業時間比較長，喺附近呢一帶嚟講可以算得上係獨市生意啦。唔單止有豆豉鯪魚腸啊，仲可以喺腸粉入邊加鹹蛋，幾有趣噶。食完咁飽飽滯滯嘅腸粉，必須嚟翻杯有點色嘅蛋黃新品啦，蛋黃西柚茶嚟解解膩。呢一部有笑有淚嘅末路狂花錢呢，唔單止有笑點，都有發人心醒嘅點噶，推薦大家去睇一下啦。當日呢，仲食咗好耐都冇食過嘅陳香桂，嚟呢度都仲係淨係食麵就好啦，醬骨架嘅調味非常科技啊，唔推薦。新工地嘅鐵閘門咧，終於到啦！嗱臨拆咗之前嘅玻璃，換上呢一道充滿復古氣息嘅鐵閘門啦。去試咗下呢間新開業冇幾耐、人氣幾旺嘅維園飯堂。不過就我哋試到嘅呢幾個出品嚟講啦，可能就只有呢個啡羅油算係比較合理噶啦。清湯腩飯。牛腩嘅狀態咧係肉眼可見嘅乾柴啊，調味偏寡淡。不過咧最令我哋拗晒頭嘅都係呢個打咗芡嘅咖喱扒飯啦，相當抽象。意猶未盡嘅我哋果斷轉場潮苑，今晚缺失嘅滿足感咧全靠呢個崩沙腩嚟彌補。今日咧都係地磚瓷磚進場嘅日子，但由於貨車咧晚黑8點之後先可以俾入醒啦，所以啱啱食飽飯嘅我哋即刻飛奔翻工地搬磚。對於滿身大汗嘅我嚟講，一杯冰凍清爽嘅蛋黃西柚茶就係辛勤搬磚過後最好嘅慰藉啦。呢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希望我嘅日常可以俾大家帶嚟一啲參考價值，都比想了解我嘅人更加了解我。friend 嚟㗎嘛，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